OK，呢度係20號 Sonata 咧喺呢度嚟講咧係一條比較短啲嘅街，咁就少啲 traffic 入嚟嘅，因為如果要通去大路咧，都係嗰度都會通去啦。就呢度咧少啲車行，所以咧喺呢度嚟講咧係比較好啲嘅其中一條街。咁就睇睇佢前院啦，啲 landscaping 都做得幾好。屋頂咧嗰啲水間咧，即係嗰啲 gutter 咧就要換噶啦，啲 gutter 就比較舊啲噶啦。咁就個屋頂可能都差唔多噶啦。咁啫，呢間屋咧就唔係全磚嘅，佢就有啲 siding 啦。啲 siding 咧就應該係鋁嘅，應該係鋁片 siding 嚟嘅，有可能係鐵片，油咗有嘅鐵片，因為以前會用鐵嘅，即係呢啲 siding。咁下邊咧就係磚噶啦。我哋咧一樣咧睇咗下，喺咗個外邊先 back 一先。如果冇記錯，呢間屋佢寫咧好似2800幾尺，2800尺。呢度咧有啲漏水嘅痕跡，因為上面咧個 roof 咧嗰塊嘢唔夠出，嗰度有嗰塊嘢唔夠出，啲水咧就沿住嗰條邊咧就落嚟。呢度有條 gas line，gas line 點解會上去嘅咧 ？OK， 我哋睇埋個 back 一先。就呢間咧就有泳池嘅，咁就呢個泳池咧，佢就唔係 liner 嘅，佢應該係都係 concrete 嘅，成個 concrete 泳池嚟嘅，咁就會 last 得耐好多啦。你純粹係要保養咧，就係整翻嗰層 top coat，可能要即係到時到後咧都10幾年啦，10幾20年啦，就要重新再finish 咗佢，但係都唔需要換冇 liner 嗰啲要換啦，last 得耐好多嘅。咁就個 pool 而家就 work 緊啦。咁呢啲咧就係個 pool equipment 啦，呢度睇下睇唔睇到？呢個應該係個 heater 啦，即係呢個係 heat 個 pool 嘅，有個 heater。跟住呢度有個 pool pump 啦，呢度就有個 filter， 就 filter 咗啲水咁樣啦。呢度旁邊有個曬一冷氣機，變咗佢啲 pool equipment 咧都係 outside 嘅 ，which is OK， 好多都係 outside。哦，呢條做過啦。嗱，呢間屋嗰啲水間啊嗰啲咧，全部都要再做過噶啦。前後佢其實佢唔係好多，佢得4條到啦。但係呢啲都爛咗啦，變咗個駁口都冇咗。呢都係正常啦，一間屋咁嘅年紀都係要做呢啲嘢 maintain 下。我行嚟呢度後邊，佢呢度鋪呢度咧就應該有個流水嘅。佢呢度應該咧 suppose 啲水上去咧一路流落嚟，好似一個 pond 咁，佢就而家冇着到。我行嚟呢度俾你睇睇成間屋啦，咁樣嘅。呢間屋咧樓下咧就會大過樓上噶啦，樓上你見到係縮咗落去嘅，就變咗2樓咧就可能會係細啲噶啦。呢度有少少下陷啦，即係可能呢啲 stone 咧
有啲 shift 啦。嗱，你見到呢度有條裂痕啦。咁 over time 咧冇辦法㗎，加拿大因為啲冬天太凍啦，佢下邊啲泥土嗰啲會結冰咁，跟住又溶又結冰又溶咧，就變咗會高高低低會喐嘅個地下，所以咧周時都會有呢啲咁樣嘅情況出現，就係 even 水泥都會裂㗎。嗱，呢度咧其實好明顯啊，睇到咧就呢啲水泥咧已經斜翻向翻間屋㗎啦。咁所以咧可能咧就要將嗰度咧就填翻高佢，等啲水咧就流向呢邊。如果唔係咧，你而家落雨咧，所有水咧就去翻個牆身嗰度，就有機會咧流落去 basement。間屋啲窗咧都換過㗎，但係唔係最近換嘅，但係換過㗎啦。佢包咗，就比頭先嗰間好啲啲啲窗。OK， 我哋就去睇下另外一邊。由嘥機入去個嘥一，就門口有個 porch 嘅位。driveway 都做咗 stone 咗 interlock， stone patio 啦，唔係 interlock。interlock 就會細嚿啲嘅，佢就鋪咗啲 paver stone 咁樣樣啦。OK， 咁而家入去先。OK， 而家入去20 Sonata 入到嚟咧，就有個 foyer， 呢度就有個 closet 嘅，製造咗盒。入到嚟一陣啲舊屋嘅味，可能都吉咗一段時間呢間屋。呢啲都係 stage 嘅，咁就啲窗就還可以，就呢度客廳啦，客廳。好，過去飯廳，呢度就飯廳，跟住就係廚房啦。咁佢變咗呢度咧，就可能係一個 breakfast area 啦，就可以對住，即係可以呢度開咗門咧，就出去個 pool 嗰度啦。即係如果你要游水咧，就要經過個廚房噶啦，先出到去嘅。咁就有個大 island 啦，睇下開唔開到燈先，唔係好多燈。呢啲櫃門嘅設計都比較舊款啲啦，即係佢呢間屋係裝修過，但係可能係2000年到啦，即係大概15、20年之前嘅設計。但係個廚房嘅大細都幾好，唔錯。咪呢度有個櫃啊，你擠下嘢嘅。OK， 咁呢度就行翻出嚟咧，就係大門口啦。所以我再俾你哋睇多一次嗱，大門口咧就入嚟就係咁樣樣。
就呢度行過嚟咧，就係廚房啦。跟住咧就係個 family room 啦。family room 呢度咧就有個 powder room 嘅。然後咧呢度就係個 laundry 啦。呢間屋都係冇得出車房嘅，咁就變咗又係要可能要喺呢度打到門啦，先可以出到車房。咁啊，一陣間呢度咧就係落 basement 嘅，我哋一陣間先落去。好啦，咁呢度咧就係個主層啦。OK， 我哋而家上2樓。欄杆有啲渣，即係好幼啊！呢啲咁咧就可以換咗佢啦。同埋佢有啲低得滯，即係冇咁安全。咁好啦，呢度咧就應該係主人房啦。主人房佢有個好大嘅。有個衣櫃，即係佢係咁樣做，即係佢開出嚟咧，就有個櫃桶啊嗰啲。呢個主人房，咁跟住廁所咧就係咁啦，舊噶啦，都要執噶啦，廁所都要做過晒噶啦。佢呢啲都好舊噶啦，呢啲可能係70年代、80年代設計，所以呢啲都要執噶啦。咁就第2間房啦，呢度就係呢啲當年 built-in 嘅書櫃啊，咁樣都要執。咁第2間房咧就望住前邊 Sonata 呢條街嘅。我又走咗條氣喉上去。呢度應該包翻個 drywall 嚟冚翻住佢。佢因為咧啲冷暖氣咧係天花嗰度出嚟嘅。佢因為唯一係咁樣做咧，因為呢啲屋咧以前咧都係冇，可能係用 baseboard heating 啊或者點樣咧，就冇嗰啲叫咩 furnace 啊咁樣吹風嘅。咁變咗咧後期咧加嘅時候咧，佢因為唔想整爛啲地板咧。加風口咧，佢哋就將啲氣口咧就經過個 attic，然後喺天花嗰度咧就加翻啲出氣口。咁又好又唔好啦，變咗夏天好熱嘅時候咧，有可能你冷氣唔係好足夠啦。咁所以咧佢就做得特別大嘅，變咗好多風嚟，咁先至可以足夠嗰啲冷氣嘅。呢度又有第2條管啦，即係嗰個 closet 有一條管，呢度有另外一條管噶啦，通啲冷暖氣上去噶啦。呢度係第3間房啦，都有好多 built-in 嘅。
跟住就第4間房，呢間咧猶太人屋，所以你睇到咧有呢啲佢哋嗰啲即係符咁樣啦，好似中國人嗰啲。第4間房，好多啲 built-in 都要拆噶啦。跟住咧呢度有個洗手間嘅，呢間屋就肯定冇頭先嗰間大噶啦，所以咧就未必可以加到多一個洗手間。但以前係用嗰啲，呢度睇到啦 baseboard heater 嘅，以前咧就成間屋都係咁樣嘅。所以咧，佢就根本好似呢個廁所咁咧，係冇出氣口嘅。咁而家都係靠個 baseboard heater。咁如果熱嘅時候咧，就要開咗啲窗啊，透透氣咁樣。OK， 我哋就睇睇樓下啦，睇睇 basement。好大陣舊屋嘅味啦。嗱 basement 咧，佢就變咗係 enclosed 樓梯，即係閂咗門嘅樓梯落嚟。落咗嚟之後咧，就全部都係地磚嘅，就比較凍啲嘅。咁就呢度有個 treadmill 咁嘅地方啦。嗱 basement 都係用 baseboard heater。佢呢間屋咧漏個水都幾嚴重，你睇呢度漏到生晒銹啦已經。咁呢埲牆咧應該係要開出嚟啦，就睇漏水啊！嗱呢度都漏得好犀利。唔知點解佢咁犀利咧漏得，裏邊都漏水嘅，裏邊一路都有，裏邊都有好多水漬嘅，呢度一路浸到過嚟㗎啦。我睇下佢係咪成個 basement 根本係漏，嗱呢度又有漏水嘅痕跡，呢啲都生晒銹㗎啦。呢度下邊呢度生晒銹嘅，我懷疑佢呢個 basement 咧，成個 basement 浸過水嚟，而家就乾啦，但係變咗呢度都有啲水嘅痕跡。呢度一路過嚟，嗱呢度都有啲泡水嘅痕跡，呢度都有啲，呢度都有啲。唔係咁嚴重，但係有啲雜物，唔知個咩嚟嘅咧？唔知點解會掘咗一個咁嘅地方咧？走水渠，我有個 crawl space 嘅去嗰度，點解有咁怪嘅地方咧？因為佢呢間屋原本冇咁大嘅，佢係廚房嗰度加建咗嘅，即係廚房食早餐嗰個位咧係加建出嚟嘅。咁加建咧佢就冇掘晒落去，就所以有個 crawl space。有間房，呢間房又係要用 baseboard heater 啦，用 baseboard heater 嚟 heat 嘅。呢啲舊屋冇 furnace 嘅，即係佢 furnace 唔係間間房都去到嘅。
呢度廁所好舊嘅，呢個廁所又係要成間要執㗎。跟住呢度有一間好舊嘅廚房，有間咁嘅房，又係好舊㗎啦。呢啲全部都要拆㗎，全部都要拆。熱水爐就喺呢度。呢間屋要執嘅地方都好多，唔知從何執起。但係最主要佢應該係漏水嘅 basement， 曾經漏過啦，起碼變咗咧就要執㗎啦。呢度有個 cedar closet。OK， 呢度就係咁啦。呢度就係20 Sonata 啦。咁就即係有啲地方要執下嘅。Overall 嚟講咧，個 size 都唔錯，唯一係要 update 啦呢間屋。同埋有泳池啦，睇下你哋想唔想要泳池啦。OK， 就係咁多先。OK， 呢度都揾到佢嘅車房門，咁就睇睇佢裏邊嘅車房係咁樣嘅。嗱，佢走好多呢啲喉咧，都要喺車房呢度走入去，俾 main floor。就係咁啦。